咁今日嘅安裝分享呢，就係裝呢個吉博力嘅吉博力嘅暗藏水箱架咁呢就淘寶落嚟嘅，但係都質素唔錯非常之好質素，呢次真係非常厚料嘅砰砰聲，同埋大家會睇到呢，佢嘅底座好厚嘅非常之穩陣嘅呢個底座咁佢落嚟嗰陣時呢，就未裝好嘅，好多配件都未裝落去嘅。大家會見到啦，呢個就係嗰個光芯啦，光芯咁全部都未裝嘅。咁正好同大家睇睇啦。以往好多兄弟就話好難維修又話冇得整諸如此類啦咁我哋今日正好就睇睇啦。呢個呢就係佢入邊嗰個鹹水掣咁咧就鹹水掣啦閂翻佢先，孔房我唔記得閂翻佢先。咁咧就鹹水掣啦咁裝嘅時候咧就係咁對啱位放落去，咁會有一個壁件俾你嘅，咁咧就喺入邊收翻落去就 OK 嘅通常咧，依類型嘅配件咧，同以往我哋用嗰啲傳統配件好唔同嘅。佢就好多時咧，我哋叫做都已經 fit 晒位嘅。大家會見到 fit 晒位你連方向都唔使諗嘅，基本上。咁咧亦都唔使話好用力嘅，用手擰實佢。咁呢個就係泥水收口我嚟預留位嘅配件啦，我哋要放埋一邊先咁我睇下個箱呢個就係嗰個面板啦，面板要收起嘅，面板有排都唔使用嘅，起貨先用嘅，而家唔使用，擺埋一邊攞走。咁呢個就係裝廁所用嘅配件啦，嗰啲尾喉啦，又係攞走，係啦。咁仲有咩呢？好呢個就係又係接我哋而家香港常用嘅 PVC 渠嘅配件啦，呢個 adapter 一定要用嘅唔好唔見。呢個睇下先，呢個呢就係留位用嘅，擺埋一邊。咁呢支呢就係呢類型暗藏水箱嘅波波啦大家會見到啦。暗藏水箱嘅波波，原廠吉博力嘅。咁呢，佢就有啲唔同嘅，同我哋平時你哋成日用嗰啲類似嘅咩福馬嗰類完全唔同嘅。大家會睇到佢嗰個膠圈呢，佢個膠圈呢其實係有指口嘅，基本上你唔使用鉗去收嘅，用手扭入去得㗎啦用手扭有扭呢個梳帽入去就 OK。好，咁我哋而家扭一次咁呢就擺個波入去先啦擺個波入去，啱啱夠位嘅。呢個亦都係佢哋呢類型嘅設計啦。呢度有扣嘅，扣咗落去，將呢條尾喉放落去，用手放入去得㗎啦。你唔使話又用鉗又剩嘅，所以基本上呢，你維修嘅時候呢，都係唔會用鉗嘅，亦都全程喺呢個窿度做晒所有維修嘅。呢個就係佢哋嗰個設計特點用手擰住，用手擰到盡呢，基本上佢冇乜漏水可能嘅。咁完咗㗎啦，搞掂。咁其實個波裝好咗㗎啦咁所以就係大家所講啦，難唔難維修呢？其實唔難維修嘅，只係你識唔識去維修嘅啫。咁呢個係咩嚟呢？呢個就係佢嗰個沖廁個架沖廁個架。咁呢就都要裝埋落去先嘅。咁但係呢，我一隻手揸唔到，我裝完俾大家睇呢個其實都唔複雜嘅，都係就咁放落去嘅啫。好，頭先就一隻手難處理啲啦。其實嗰個架呢，就係咁插住呢個塞位，插住個塞位，落喺呢個扣嗰度嘅。咁佢有扣，攞上嚟就咁樣啦。咁你裝嘅時候呢，你會見到呢，喺呢度有兩個抽嘅，你對翻啱晒所有窿位見唔見？
第時咧，佢嗰個面板咧，佢就兩條膠螺絲擰咗落去，咁你撳面板嘅時候咧，就其實模擬嘅動作，模擬緊我手指嘅動作。大水呢個細水啦，呢個一抽起成頭大水。咁好啦，你話我真係要維修換缸芯或者膠皮污糟咗要洗咁點啊？其實都好簡單嘅，就係咁啦，攞翻起呢個罩，呢度有個扣嘅呢個位，有扣嘅，分起佢，咁成支芯攞咗出嚟啦已經。咁咧就有需要，即係如果要維修或者呢塊膠皮最常會有時會有積啲水垢或者微量嘅沙塵咧，就會令到佢水長流。咁你可以拆出嚟清洗嘅。好啦，咁你話入邊最底嗰個仲冇得拆最底嗰個原來都有得拆嘅，就係呢個啦。知唔知啊？又係膠圈所以呢類型嘅配件咧，其實佢維修嗰方面咧，一啲問題都冇嘅。咁每次我拍呢啲安裝片咧，即係安裝呢類型嘅坐廁水箱嘅片咧，就好多兄弟咧就啲整第時整死你乜，其實我今次咧就趁呢個淘寶貨佢基本上係散收嚟俾我嘅，咁我咧就拍一次俾大家睇，擺翻好晒所有嘢，試一試佢，所有嘢 OK 啦，咁 OK 咯喎，可以安裝噶咯喎。好，頭先就一隻手難處理啲其實嗰個架咧就係咁插住呢個塞位，插住呢個塞位，落喺呢個扣嗰度嘅，咁佢有扣，攞上嚟就咁樣啦。咁你裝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喺呢度有兩個抽嘅，你對翻啱晒所有窿位，知唔知啊？第時咧，佢嗰個面板咧，佢就兩條膠螺絲擰咗落去，咁你撳面板嘅時候咧，就其實模擬嘅動作，模擬緊我手指嘅動作。大水呢個細水啦，呢個一抽起成頭大水。咁好啦，你話我真係要維修換缸芯或者膠皮污糟咗要洗咁點啊？其實都好簡單嘅，就係咁啦，攞翻起呢個罩，呢度有個扣嘅呢個位，有扣嘅。我哋而家咧就大概擺正咗嗰個掛刺啦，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咧比較難就嘅就係呢邊牆身未批檔，新嘅磚牆，我唔知泥水佬批幾厚，呢邊舊嘅牆亦都唔知佢批幾厚，咁而家咧就唯有攞一個中位數咯，分鐘做咯，分鐘做咗呢個中位數先，然後就掹位咁打窿，打螺絲窿，咁佢咧就好誇張嘅。原裝過嚟咧就呢隻腳做6口呢啲拉爆螺絲不鏽鋼嘅10M10啦，就咁隨口噏一口，起碼吊1000磅冇問題嘅。如果橫吊力唔係垂吊橫吊1000磅，咁坐地都係啦，坐地亦都係個拉扯力都成1000磅。所以你話呢啲坐廁會唔會有問題咧？我相信除非佢係樓板石屎豆腐做啦。咁好，mark完位，準備轉窿先。咁咧，而家咧，我哋就校好咗呢個坐廁架啦，呢個暗藏坐廁架啦，大家見到企水啦，校好晒，校好晒企水。咁其實呢類型嘅坐廁咧，我哋會做好晒啦，放埋水先，跟住會預留埋呢條絲缸嘅，呢條絲缸就係第時掛廁所用嘅。咁呢啲就係佢嗰啲配件啦，我嚟俾泥水師傅開窿嘅漏位。咁咧就吸晒落去到時泥水師傅咧就會跟翻呢個窿位咧開翻個瓷磚窿俾我哋啦，開翻個瓷磚窿。咁樣要掛廁，咁其實佢基本上所有牌子掛廁都係差唔多嘅，佢有2個螺絲尺寸嘅，一個180，一個230啦。咁佢呢個淘
寶座次咧都有個提示俾大家啦就會問你啦，你預用咩型號嘅廁所？咁咧就用翻邊個螺絲窿？咁咧就好多時我哋裝呢個廁架嘅時候咧，啲客戶咧佢未揀實個型號嘅，咁但係大部分咧其實都係180呢個，即係埋呢個窿嘅。咁我哋咧一般咧都會留咗呢個窿先，然後隔離個窿咧揾咗浸紋紙黐翻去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架第時會封泥水嘅，即係無論你封水泥板也好，封磚也好啦，我第時要揾翻呢個窿出嚟咧就唔係好困難嘅，但係就唔想有英泥沙入邊整污糟咗個螺絲窿，所以封咗佢先然後咧就吸埋呢個蓋，呢個蓋做咩啊？就係俾泥水師傅收口啦呢個蓋其實咧就扣落去嘅吸咗落去之後咧。咁咧就泥水師傅咧，咁呢度有螺絲啦，有螺絲位收啦，收咗之後咧，咁大家會見到啦，第時嗰個石面 minimum 可以做到咁矮 ，maximum 可以做到咁高，啱啱呢條線，咁到時我哋就裝翻塊面咁落去就 O K 噶啦，咁基本上個座廁就裝完啦，呢個就係出去嗰條4寸渠啦，adapter 就裝咗喺後邊噶啦。嘅 adapter 裝晒喺後邊，呢條4寸渠啦。咁我啲兄弟都喺度填翻個窿補翻個窿落啲防水料。咁佢嗰個來水喉係點樣接駁咧？來水喉接駁咧就係呢個位啦。我哋會喺呢個位啦，駁翻落嚟呢個位，駁翻落呢條冷水喉嗰度攞水嘅。咁呢啲位咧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單位諗住咧呢度面係唔封死嘅，係一塊可能揭得起嘅人造石或者石英石啦。咁咧就方便第時有咩可以做維修嘅。咁咧我哋呢度可能會選擇駁嗰啲竹節喉咯，不鏽鋼嘅竹節喉咯，方便有咩事要拆嘅時候會方便啲咁今日嘅安裝分享咧就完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或者想知多啲呢方面嘅資訊，都可以聯絡我哋嘅。